所以我係拖肥巴，咁而家咧我喺架車入邊啊，咁其實我哋本身就諗住去食牛北卡士嘅，咁咧就頭先喺咩吉辦call 車嘅時候咧，call 個大車咧，點知佢就嚟到嘅係坐唔晒，咁結果我就叫咗譚太一架的士坐咗5個人，坐咗4個人個先啦，剩翻我咧，我再 call 煲啫，咁點知煲嘅車又要入油又要剩，仲未到，咁希望盡快到啦。睇我背景知道我翻咗屋企啦，已經咁其實頭先食完噶啦，跟住就 call 車走咯。咁其實總括講一講啦，咁我唔逐樣逐樣食物講啦，因為都掛住得食又唔掛得影咁都好鬼混亂。咁大概嚟講咧，食嘢都係 OK 嘅。咁如果你有睇我之前片咧，咁我之前去過有2間食嘅，咁一間喺嗰個Sam Yam Meat Town 嗰附近嗰間咧，嗰間就細啲。
咁今次呢間咧環境好啲，同埋我覺得味道都係好嘅，我都覺得幾抵食嘅。咁今次我哋揀咗1499啦，咁如果2個人嘅話仲有8折添。咁我今次就5個人啦，咁即係變咗有4個有8折。咁另外飲咗啲酒啦，有開咗啲酒，咁另外其他都冇乜特別，咁味道好好嘅。咁當然啦，喺泰國食嘅有一個唔好處，不過其實我覺得喺日本食都係嘅，都唔知個師傅講乜。咁泰國嗰個又係加埋戴住口罩，又唔係好清楚，都其實有少少唔知自己講乜啦。咁估下，但係都幾好嘅，好 nice 好有趣嘅。咁後尾我都同師傅影咗張相。咁總括嚟講，我都覺得呢間都算唔錯嘅。咁交通就可能有少少要預鬆啲時間啦，因為冇鐵路喺旁邊。其實後尾我睇翻，原來佢都好近黃線。我哋之前話轉去機場線嗰個站嗰附近嘅，咁我都又唔係好遠啦，算 OK 啦。咁你預坐 call 車去咯，咁我認為都 OK 嘅。咁今次都屬於係一個好嘅嘗試啦。咁今日就咁多，拜拜。